Hello， 各位朋友，我係慈啊。有冇睇到啊？我身後呢度有一大堆嘅家電。咁呢度咧有咩家電咧？呢家電咧就送俾我哋啲客戶啊、業主嘅。咁有我哋嘅小天鵝呢個洗衣機啦，有我哋呢個65寸嘅呢個創維電視啦。咁同埋有我哋嘅冰箱，冰箱有兩個牌子啦。咁一個係美的嘅，一個係海爾嘅。咁到時可以選揀。咁仲有咧，我哋3台分體嘅空調，同埋電風扇啊、電飯煲都係有嘅。咁呢個地方喺邊度咧？呢度就係木雲左岸啦。咁呢個樓盤咧離深圳100米。咁深圳咧依家就賣緊，即係同等嘅位置啊，就賣緊2萬幾蚊。咁但係呢度咧依家就賣緊毛坯9500，精裝修嘅話大概1萬蚊左右。而且精裝修咧，除咗送呢啲家電之外咧，佢仲有啲家私送喎，床啊、餐台啊、梳化啊、同埋嗰個床頭櫃啊等等，好多都有得送。咁轉頭都大家睇睇我哋嗰啲交樓標準啦，同埋我哋送嘅嘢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呢個地方離深圳近咧，亦都吸引咗好多深圳啊、香港啲人過嚟呢度生活居住買樓嘅。咁點樣過嚟比較方便咧？可以睇到我哋有幾條線嘅。咁第一條線咧，你就可以喺落馬洲呢度啦，轉到去地鐵14號線，到呢個沙田站就可以到我哋呢個樓盤啦，木雲左岸。咁第二條線咧，你可以喺羅湖咁轉到14號線，亦都可以到達我哋木雲左岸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好消息啦，如果對於年滿60歲嘅客戶嚟講咧，係可以免費坐深圳地鐵嘅，咁所以交通出行好方便。咁另外呢個交通成本都好低。如果有興趣朋友，歡迎我哋而家睇睇啊！依家我哋嚟到木雲左岸89方呢個示範單位。咁呢個示範單位佢係設計為3房2廳2衛。咁我哋先從入門位同大家介紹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度係有戶門，有戶門咧嗱，有冇睇到定制式裝及大門？非常之厚實，而且配合呢個智能嘅門鎖。咁右手邊咧，示範單位就係做咗呢個鞋櫃，直接到頂嘅。咁鞋櫃呢度可以放納好多嘢啦，下邊可以放鞋。咁呢啲地方你可以放包包啊、手機啊，係嘛，啲飾品啊都係可以嘅。咁過翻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客廳同埋飯廳啦。咁啊，飯廳呢個位置咧，佢係連通到廚房嘅。咁廚房嘅設計咧就係 U 型嘅設計理念，而且配有呢個生活陽台。所以呢個採光效果亦都好好。咁到時廚房嘅交樓標準咧，佢係有整體櫥櫃啊，包括爐頭啊、抽油煙機啊，佢都係有嘅。咁呢個飯廳位就係做咗4人嘅位置啦。咁一個人食餐飯咧就其樂融融啦。咁過翻嚟就係我哋客廳。其實你可以睇到我哋成個佈局咧就好方正嘅，而且佢分區好明顯。呢度係動區，入邊嗰個就係靜區啦。咁客廳呢個咧就連通翻陽台。睇翻我哋小區呢啲園林綠化同埋我啲活動設施啊，有我哋嘅休閒跑道啦、多重園林啦，包括有我哋嘅細路仔活動場所啊等等啊，都係有嘅。而且我哋呢個小區咧，距離深圳咧真係僅僅係100米。依家我哋睇完動區啦，我哋入翻去睇翻我哋靜區。靜區嗰度就係3個房、2個衞生間。咁首先我哋睇第一間房。咁呢個房咧就係做咗個公主房啦，有冇睇到啊？佢呢個設計就比較新穎啦，有書台啊，同埋呢個衣帽間啊，包括有床啊，而且仲配有個明窗。咁第二個咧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，公共衞生間。咁啊分段式設計，亦都配有個明窗啊，所以非常之好。另外佢呢個位置好好，佢呢個又係一個沉箱嚟嘅。咁你沖涼嘅時候有啲水咧，你做個淋浴瓶咧，佢就唔好飄出嚟啦。咁過翻嚟呢度呢個咧係一個方方正正嘅房，而且呢個房睇到呢個採光面咧，其實好大嘅。你都可以做一個客房又得，或者一個王子房又得，書房亦都得。咁最後啦，睇翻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佢係帶獨立嘅衞生間，所以主人房嘅私密性亦都好好。呢度係可以擺個1.8米嘅床，到2米都得。咁啊，嗰度可以做一排衣櫃，而且主人房呢度咧帶一個全景個飄窗，呢個採光面亦都好大。而且依家我哋新房咧，有3年管理費贈送。如果有興趣朋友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，跟住咧我帶大家睇睇個大積啦。啱先我哋睇咗個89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如果啲客戶咧就覺得細，可以揀依家我身處呢個戶型。咁呢個戶型係116方。可以做到4房2衛，而且係南北對流雙陽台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依家發展商咧呢個樓盤咧，咁賣緊咩價位咧？毛坯價就係9500。另外，如果你可以揀擇
大裝修嘅話就1萬蚊左右。另外除咗呢個政策，我哋仲有一個政策咧，就係可以送家私家電啊。咁我哋家私有床啊，有梳化啊、茶几啊、餐台啊，好多都有噶。轉頭我都要帶你睇睇。咁另外講家電嗰度咧，有冰箱啊、洗衣機啊、包括空調啊、電飯煲啊、有好幾種家電啊。咁依家喺呢度開始同大家介紹我哋呢個戶型啦。116方，出邊呢度咧就獨門獨戶嘅。咁你可以做個鞋櫃啦，放喺度。咁入翻嚟啦，咁左手邊呢度咧有個好大嘅採光面。其實我哋呢個戶型咧，之所以賣得好咧，一個使用率高啦，第二個咧即係呢個戶型嘅採光啊，通風效果非常之好。咁呢度咧就係做咗功能房，咁你可以做個琴室啦、麻雀房啊或者客房啊都得。咁如果做客房嘅話，你可以將呢個位置咧直接拉出嚟，拉平呢度。咁呢間房嘅空間係大好多啦，而且有冇睇到啊？個採光面咧真係好大啊！咁過翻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飯廳。我哋先睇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客廳嘅闊度去到3.9米啊。傳統嘅發展商咧做嘅客廳一般都係3.7、3.8米左右。咁但係我哋做到3.9米啦。咁你到時喺度擺茶几，咪同屋企人飲下茶啦。咁過翻嚟呢度咧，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咧，佢係雙層嘅呢個隔音落地窗啊。咁陽台呢度啦，就睇翻我哋出邊嘅園林景色啦。而且依家我哋喺2樓啫，我哋2樓呢個光線都好好啊。呢個戶型嘅搭配啊、顏色啊，就做得好溫馨、好光猛。前後雙陽台雙景觀。飯廳呢個位置依家擺咗個圓台位啦，咁圓台你可以坐更多嘅人，咁一般你可以坐到6個、7個、8個人都 OK 嘅。咁廚房呢個位置咧就係 U 型嘅呢個設計啦，咁呢度係有個雙開門嘅，咁到時會配有整體櫥櫃啦，包括我哋呢個抽煙機啊、爐頭啊、星盤都係有嘅。而且呢度呢個戶型有個好好嘅好處咧，咁呢個係明窗，咁而且呢個係雙開門嘅呢個窗嚟嘅，咁你打開窗咧，啲風慢慢吹入嚟。個人嘅心情就好舒服啦。咁呢個係飯廳呢個陽台啊。咁我哋睇完動區啦，我哋再入翻去入邊睇我哋靜區。咁呢度係呢間屋嘅第2間房。咁佢嘅設計咧就係做咗個公主房啦。咁好合理，有呢個衣櫃啊，同埋呢個書台，包括床啊呢啲都有嘅。咁而且你有時候細路仔做最攰咗咧，咁你睇下出邊啲景色、園林啊，對個眼睛保護啊非常好。公共衛生間呢度鏡櫃，包括洗面盤啊、呢個馬桶啊、淋浴啊都係配有嘅啦。到時我帶大家睇睇我哋嘅交樓標準。咁呢度係第3間房，咁亦都係做咗個臥室啦。咁呢個臥室咧，佢係擺咗個1.5米嘅床。咁上邊呢度咧擺咗個呢個電啦，咁可以睇下出面景色。呢個採光面好大，睇下出邊嗰啲植物啊，成個嘅心情好舒服。而且呢度配有咗個直接到頂嘅嗰個衣櫃。最後啦，睇翻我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個配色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溫馨。而且佢配有呢個大嘅呢個飄窗啊，光線好好。佢可以擺個1.8米嘅床，而且佢係雙衣帽間嘅。咁兩個衣帽間咧，一個可以放男主人家嘅衣服啦，一個可以放個老婆嘅衣服啦。咁而且佢私密性好好，仲搭配咗呢個衛生間。我哋而家睇完示範單位，轉頭咧，我帶大家睇睇我哋交樓標準同埋我哋送嘅家私家電啦，好嗎？依家我哋嚟到交樓標準呢度，咁而且依家我哋咧亦都推出咗一個帶精裝修嘅，而且係拎包入住嘅政策。咁我喺入戶門呢度開始同大家介紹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呢度係入戶門，呢個係裝甲式入戶大門，非常之厚實，而且配有呢個創維嘅呢個智能嘅門鎖。嗱，呢度係指紋啦、密碼。鎖匙啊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睇翻廳啊，咁呢個係我哋客廳。客廳配有呢個電動梳化，同大家展示下。而且呢個梳化你坐落嚟咧就唔好沉落去，就好安穩嘅，好舒服。仲配埋個茶几俾你啦。另外我哋呢個落地門咧，呢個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。
隔音啊、降噪啊效果非常之好，同埋防熱啊。咁喺陽台呢度，我哋睇翻出去喺前面大概100米啦，佢就係深圳，所以我哋呢個樓盤咧離深圳1真係好近，亦都吸引咗好多深圳喺度務工啊、做生意嘅朋友咧，會過嚟呢度買樓。呢個電視背景牆佢唔係屬於交樓標準啦，呢個要澄清一下。咁另外我哋燈飾啊，客廳同埋飯廳燈飾都係屬於交樓標準。飯廳呢個位置啊，呢個餐台、餐椅都係屬於交樓標準，而且呢個格局係雙陽台對流嘅。睇翻廚房呢度，呢個係雙層嘅呢個玻璃啊，隔音效果好好，而且呢個係雙開門嘅。另外廚房嘅配置亦都好完善啦，整體櫥櫃包括老闆牌嘅抽油煙機、爐頭，咁同埋呢啲櫃咧都可以放好多嘢啦。包括星盤。咁另外嚟講咧，我哋仲有家電送嘅。咁家電咧，我哋有冰箱啦、空調啦、電視機啦，咁包括我哋嘅嗰個電飯煲啊等等。所以真係如果你喺異地過嚟買嘅話，買呢種精裝修拎翻入住嘅話就好好啦。屋企人帶件衣服過嚟住就可以啦。咁我哋睇翻房間嘅嗰啲交樓標準，有我哋呢個木質大門，咁同埋有床頭櫃，包括我哋呢個床都係幫你配置好啦，包括燈飾啊，而且呢啲安全防護欄全部做好晒。睇下衞生間交樓標準，呢個係公共衞生間嚇，咁佢係分段式設計，咁入邊呢度咧有花灑、馬桶。花灑佢係箭牌嘅，包括有呢個排氣扇，咁呢個係明衛，呢個鏡櫃可以收納啲化妝品啊、護膚品啊都可以，咁同埋呢個洗面盆好大啦。睇翻主人房呢度，主人房呢度咧，佢嘅配置咧，呢個係1.8米嘅床頭櫃，當然啦，你可以設置個2米床都可以，但係呢個床咧，亦都係我哋交樓標準。所以其實我哋呢度咧真係好適合咧一啲深圳啊、香港朋友過嚟，佢唔想花太多時間去裝修嘅，就買呢度好啱啦。依家呢個就係木雲左岸嘅呢個沙盤模型，咁可以睇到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啊，就係呢個營銷中心呢度。咁營銷中心呢一條街咧就係我哋商業街啦。咁以後咧有生鮮超市啊、便利店啊、餐飲啊都會喺呢度嘅。咁另外嚟講，我哋木雲左岸咧係由8棟樓組成，有1000個單位。而且佢係圍合式佈局嘅，喺河嘅呢度咧，佢就係100米就係深圳啦。咁深圳呢個房價就2萬幾蚊，咁我哋木雲左岸呢個房價就大概係9500蚊到1萬蚊左右，性價比好高。咁而且嚟講，我哋呢個木雲左岸咧，呢個園林綠化打造得亦都非常之好。首先啦，有我哋雙泳池，有個成人泳池，咁同埋有個兒童泳池。咁另外嚟講啦，有我哋呢啲休閒跑道，咁到時你可以帶屋企人啊，休閒散步啊，都係可以嘅。仲有咧，我哋有陽光大草坪啊，包括我哋入邊咧就有乒乓球啊、羽毛球場都係有嘅，而且仲配有咗個幼稚園。咁依家我哋賣緊咧就係邊度咧？就係我哋賣緊係3棟、4棟同埋7棟，賣緊呢3棟。咁呢3棟咧個積咧就係89方、116方、3到4房嘅。咁而且喺我哋呢個樓盤咧，去深圳地鐵咧、沙田14號線亦都好方便。喺呢個位置就公交車3個站就可以到達沙田站啦。大概用時咧就係8分鐘、9分鐘左右。所以呢個樓盤咧亦都深受好多深圳香港客戶歡迎。咁依家我哋睇睇我哋區位啦。呢個就係我哋木雲左岸嘅交通區位圖啦。咁依家可以睇到我哋木雲左岸就喺呢個位置。黃色呢條線咧就係惠州同埋深圳嘅呢個分界線啦。喺黃色下邊呢度咧屬於深圳啊。咁我哋木雲左岸咧離深圳仲有100米，一河之隔，所以亦都吸引咗好多深圳人過嚟呢度，包括香港人過嚟呢度買樓。你可以睇下深圳呢個房價最平都2萬5起啦。咁我哋呢度就係9500、1萬蚊啊，1萬蚊就可以帶精裝修啦，而且送埋啲家私家電俾你啦，係嘛？所以性價比好高，而且我哋周邊嚟講咧，交通啊、商業啊，同埋啲人口啊、產業都好多。首先嚟講，我哋交通嚟講咧，我哋木雲左岸2公里就係呢個沙田站啦，有公交車3個站就可以到達沙田站。咁你到咗地鐵站之後，你返深圳都好方便啦。咁第二個，我哋木雲左岸南面呢度咧有4大
呢個商場，第一個有白石綜合市場啦、百家榮購物廣場，包括大潤發、糖井市場都喺我哋周邊。咁而且嚟講啦，我哋無人走岸呢個位置咧，有冇睇到有個好大嘅呢個產業園，有比亞迪產業園啦，包括我哋新能源呢個汽車基地啊、智能製造等等。咁呢度有40萬人口組喺度工作嘅，所以對於呢個住房啊個需求啊，同埋買房需求就好大嘅。咁包括以後呢間屋啊，如果你住耐咗，你想買咧，都有好多人可以承接到呢間屋啊。如果有興趣朋友，歡迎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哋啦。